家好，今次帶大家嚟到觀塘海濱，適逢聖誕節，睇下聖誕樹，看一下聖誕樹。今年、明年都會多國內人南下買嘢，拍定條片介紹下觀塘海濱。其中港鐵站嘅牛頭角、觀塘都可以嚟到呢度，全長1公里，即有1000米。放假超多人，勁誇張，俾下後生仔搞下 cosplay 比賽或者音樂 show。我嘅大老細睇中呢度夠多人，叫我拍下觀塘商貿區寫字樓，有人流就有生意流，就會有人買寫字樓收租啦。今日我介紹你德華中心，由海濱到德華中心只需要經過一條斑馬線，沿路有餐廳、有小食店、兩餸飯店、珍奶店。以食嚟講，呢個十字路口叫旺區，經過地標鴻圖樓就係德華中心。樓高35樓，由工業大廈改建，每尺補3300蚊地價。而家係甲級寫字樓嘅辦公室，下層係鋪契，上層係寫字樓契。你哋睇下大堂幾靚，有冇心動啊？有3部 lift， 標準分層分開7伙。你哋想睇幾多樓？17樓以下細單位賣晒㗎啦。我哋部門每日一間一間咁幫手賣，一件不留。我睇睇尚未走嘅嗰幾間，我去 sell 下，等我都開下單。3樓23樓。近期聖誕特別優惠，銷售中。高層有靚靚海景嘅單位，可以連約買，亦都有全新交吉嘅清水樓。賣點1，高層向東，私隱度高。賣點2，18樓有自己空中花園，地下又有觀塘海濱，隔一條街有3部木商場，單位得3面牆，但就有咁好配套，係咪俾我咁講？呢3面牆都特別靚。賣點3，貨比貨配上電子鎖，門牌用料靚，各有獨立信箱。香港樓市同埋工商項目都回暖，由冰河時期係時候唔好冬眠，出嚟買平嘢，收下租或者入市，小商家們轉租為攻，加油！下條片見。